因為咧你嘅前男朋友咧就係一個男藝人嚟嘅。我前陣子同你呢一個嘅前度嘅男朋友，即係呢位男藝人咧做嘢咧，好明顯佢係有一隻好肥嘅女鬼呢喺度跟住佢嘅。我明啊，但係我其實唔驚㗎。我想係幫佢哋咯。我想好似范明師傅咁咯。咁你學啦。咁你學法想做乜嘢啦？大致類型咧，我哋可以分成3種類型。一種咧就叫做信仰嚟嘅，我自己自身攤咗一啲業障類嘅嘢啦，咁樣。另一種咧就係全職類啦。我哋呢種就屬於全職啦，去幫助眾生啦，或者去幫一啲人啦去處理一啲問題啦，學好多嘅術數啊、法術啊等等各方面啦。咁啊，另一種類型咧叫做擺渡人嘅角色。佛家我又識啲，瑜伽我又識啲，道家我又識啲，我乜家都識啲。同你個師傅比較熟，又或者知道佢嘅法門可以做啲乜嘢。咁啊，我身邊有朋友，我就介紹朋友去。介紹其實係一種功德嚟嘅。隻眼藥水究竟咩牌子呢？乜大家都問緊嘅？唔使四圍揾啦，先知明個 Apps 度乜都有。嗱，村長講嘅眼藥水胃散真係全部都有喎。以後啊，唔使再四圍揾 link 啦，即刻 click 個評論區置頂 link download 翻個 Apps 啦。好啦，歡迎晒咧！我哋逢禮拜六咧，我最開心咧就係嚟到呢個新城廣播裏邊咧做呢個命運解惑師啦。咁當然咧就有我靚女拍檔啦。你而家過咗年啦，你唔做我阿媽啦，OK，亦都唔做我家姐啦。靚女拍檔嚇嚟你，諗住半邊嘴笑啊！而家多謝，OK，你好啊，思豪，幾日不見而家三秋，心地真係幾好喎！我真係話俾你聽，要真係讚下你嘅心地，OK，係。我諗好多咧，即係咧聽眾係羨慕嘅，因為過年啦，咁啊嚟我就一定會派利是俾佢啦。村長啊，可唔可以咧俾多一封我啊？咁我話點解啊？係 OK。佢話因為我有個朋友個媽咪咧就咁樣，好想鬥到呢個利是，我唔 OK。你真係心地善良。多謝你啊！你封利是好難鬥㗎，仲唔趁新年鬥咩？係咪先？平時唔好意思啊嘛。係。咁但係如果你有聽呢個新城廣播嘅話咧，咁啊 OK 好啦。咁啊有咩要求嘅話咧，隨時話俾梁師傅聽就得㗎啦。咁當然咧，我哋有咧越嚟越精神爽利喎，你越嚟越靚仔喎。係啊，但我想話今日見到發面師傅嘅時候咧，我真係覺得哇，點解發面師傅越嚟越靚仔？跟住我望一望我自己塊鏡，哇，點解咁嘅？我哋走後生路線㗎嘛。我都想嘅，我未走到啊。OK，係 OK，佢已經轉變咗啦。係啦 OK，做埋隻眼嘅手術。OK 好，係啦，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呢度咧就係咧歡迎大家咧就係咧逢禮拜六支持我哋咧命運解惑師啦，亦都多謝我哋先知明哥咧獨家贊助我哋呢個節目啦。好，咁啊馬上睇咗呢個 case， 我諗好多人都有興趣聽，而我呢啲咁好奇心咁強嘅人啊，更加有興趣添。OK， 係啦，咁所以事不宜遲，即刻接婉婉出嚟先。Hello，婉婉。喂 ，Hello， 婉婉。Hello， 村長師傅嚟你，三位好。你好，你好，婉婉啊，多謝晒你支持我哋咧，就係新城廣播嘅命運解惑師啦。第一，因為我睇到你啲資料啊，好靚女啊你。唔係，真係好靚女喎，因為你有相，我哋有相㗎，係啊，好靚女啊你，係啊。同埋你先講咗先，第二件事我啱啱問下你啊，OK？ 好，你先講咗咧，你發生啲咩事，有咩要求救？好，咁我喺呢20幾年就斷斷續續都遇到啲靈異事件嘅，係。咁而且咧就越嚟越頻密同埋明顯啊！咁講翻第一次啦，實實在在嘅靈異事件係發生喺21年前，係。咁當時嗰個前男友屋企嗰個經歷嘅。佢咧就住喺一間醫院旁邊嘅一啲私樓嗰度啦。係。咁有一晚半夜，咁有時我會間唔中喺嗰度過夜嘅。係。咁啊半夜會聽到一把好年輕嘅女人聲大概30幾歲喺度講電話。係。咁當時仲以為佢隔離房個阿媽喺度半夜喺度講電話啦。咁但係把聲咧係好直接喺窗邊傳過嚟，唔係隔離房，而且唔係佢阿媽把聲嚟嘅。內容咧又聽唔清楚，淨係聽到好似單邊講電話咁嘅聲啦。係。第二朝就瞓醒就同佢講，我話喂有咁嘅情況，咁然後嗰個前男友就話：你聽到啊？屋企有個女靈體啊，所以咧我瞓覺係唔會熄燈㗎咁樣。咁我都睇下啦，即係原來佢係知道嘅。哦，佢一直都知啊。跟住我想講，咁你又唔早講，叫我唔好熄燈瞓覺。就係咯。係啦。
係啦，咁跟住其實一路咧，有時間唔中係得我同佢工人喺度嘅啫，佢阿媽同埋佢自己出咗去做嘢。咁我留喺佢間房嘅時候咧，會聽到有啲怪聲啊，係似嗰個女靈體，即係譬如整啲床板聲。咁但係我望到個床板係冇喐過嘅。咁有時我喺書房，咁後面有啲鏗鈴哐啷嘅聲，但係望後面又冇聲，冇喐過嘅。咁佢不停喺度製造啲聲。我想講樣嘢俾你聽啊，婉婉啊，OK，因為咧你嘅前男朋友咧就係一個男藝人嚟嘅，OK，我前陣子同佢工作咧，我都發覺佢係有一個肥婆跟住佢，好肥嘅肥婆。你係感覺得到定你看見得到？唔係，因為其實我成日拍呢啲靈異節目，又或者我成日都會，譬如通靈之王，我見好多嘅人，究竟佢係用鬼去通靈啊，定係真係有師公啊，又或者有主神幫佢通靈呢？其實呢啲我係 feel 到嘅。我有時都話俾佢，喂，你唔好再養咁多鬼啦，我就趕佢哋扯㗎。因為我唔係好中意人養鬼嘅，OK？好啦，咁呢，而呢，我前陣子同你呢一個嘅前度嘅男朋友，即係呢位男藝人咧做嘢咧，好明顯佢係有一隻好肥嘅女鬼呢度跟住佢嘅，好肥嘅。咁啊八卦再問，咁你有冇同呢一位男藝人去講？你知啦，我同佢又唔熟，我好難話俾佢，喂，你有隻肥鬼跟住你喎，即係你有冇睇嗰套叫我左眼見到鬼啊？肥妹鬼，佢係有隻阿鄭秀文嗰啲肥妹鬼跟住佢㗎，係啊，冇錯冇錯，肥妹鬼我要食嘢，我要食嘢，所以佢好肥㗎，係，我真係話俾你聽，我唔係講笑，係真㗎 ，OK， 所以你繼續講咧，我諗到而家都係跟住佢咯。但係咧，我發現有一排咧，佢突然間有一晚熄燈瞓覺，咁我跟住問佢：你做乜熄燈瞓覺？你唔係驚咩？咁佢話佢走咗咯喎，咁樣咯，佢 feel 到佢走咗。係，所以咁佢走咗之後，咁呢件事就結束咗。咁我哋之後因為有啲嘢都分咗手噶啦。係啦，咁但係講翻咧，其實我係間唔中喺度住啫，我不嬲都係同父母屋企人同住噶嘛，咁都相安無事嘅。咁可能因為我媽有拜土地觀音啦，咁直到5年後我自己搬出嚟一個人住啦，即係而家我住緊呢間屋啦，住咗10幾年，間唔中咧都會有啲靈體俾佢哋整蠱喎。即係有時譬如你第二朝瞓醒咧，會發現廚房嗰一沓垃圾膠袋俾戒都戒過，咁又經常俾鬼砸啦。過咗夜晚11點後咧，會聽到我床下底應該擺晒嘢噶嘛，冇人會入到去，咁佢就喺裏邊敲木板聲。咁跟住我用緊電腦嗰時揸住隻 mouse 咧，嗰隻手啊會俾人拍咯，好明顯隻 cursor 你會移走咗嘅，咁樣試過幾次噶啦已經。咁印象比較深刻就係有一晚凌晨1點左右啦，咁聽到咧好高嗰啲音頻聲，B 一聲咁咧，有幾個小朋友嗰啲嘻嘻哈哈笑聲喺窗外面咧傳入嚟我間睡房嗰度。咁當時我就俾佢哋嘈醒咗，咁我覺得咧有啲嘢擲住我成個人啊喐唔到，都擘大唔到對眼。佢哋咧就喺我個床頭上面咧邊笑邊跳彈床咁樣啦。咁大概隔咗1分鐘左右，就聽到啲笑聲咧飄去我屋外面電錶房嗰個方向，咁我就醒得翻，喐得翻啦。咁而且最近呢1-2年咧，我俾鬼責嘅次數係好多，大概係1個星期有三晚都係咁樣俾鬼責，係啦。咁而且個感覺係越嚟越強大嘅。咁譬如我打側瞓嗰時咧，我感覺到後面有人貼身黐住咗我，咁佢又會推我啊、擁我啊，將我啲手腳抬高咗好多次噶啦已經。係啊，咁到上年啦，農曆7月25年，咁啊俾鬼擲完之後咧，我就打開隻眼望到一大一細嘅人形白影喺我身上面飄去我床頭嘅方向。咁就呢件事咧，我都喺電視台節目向村長求助嘅，咁都好多謝村長你送咗道平安符俾我。唔好客氣。咁你當時就話係可以冇咁容易接觸到靈體啦，咁啊貼喺床頭嗰度咧就真係有好轉嘅。咁我收到係2個月噶啦，咁就係頭1個月有2次輕微俾鬼砸嘅感覺咯。
咁但係無論係日夜咧，尤其是喺子時候咧，我個眉心咧會 feel 到好似有嘢控埋嚟咁啊，差唔多每晚都係咁樣。咁我就想請問啊，師傅，究竟我屋企係咪有靈體存在，定係佢哋全部都係路過咧？咁我去到其他人屋企咧，都有同樣見到靈體嘅。咁有咩辦法係可以避免同埋保護到自己啊？咁我都學法嗰度都有興趣嘅，我想問係咪都可以有一個選擇，我係啱唔啱？好。咁嚟緊咧，我就會搬屋噶啦，咁我想問點樣可以令佢哋唔好跟住我咯？唔該晒，唔該晒。OK， 好嗱，婉婉啊，不如咁啊，我同你組織下你嘅問題啦。首先咧就係咧，我諗你之前同你嗰個嘅藝人男朋友咧，個 X 咧，即係你嗰個前度咧，我諗你喺佢屋企過夜嗰啲，你你聽到見到嗰啲咧，就係佢哋屋企嗰啲嚟嘅。OK，係啦，你後期嗰啲咧，可能就係你自己一啲嘅冤親嚟嘅。咁啊，當然啦，你問你3個問題 ，OK？ 你想唔想以後日後都封咗都見佢哋唔到噶啦 ？OK？ 呢個係第一個問題，因為發明咧會幫你做所有嘅嘢啦。第二，你話想學法嘅原因，你係學法有2種原因嘅嚇 OK？ 第一就係我想幫呢啲眾生超度，即係我唔介意見到佢啦，我就幫佢哋去做嘢啦。OK？定一話你學法就唔係，我想要將我提高我嘅能力，我就算我見到都唔驚佢哋，我打佢，唔係係2種㗎嚇，唔係真係。唔係學法係有2種，例如我學我就想幫佢哋，但係有啲就唔係我學我想打佢，即係當打怪獸咁。OK， 咁啊，你想邊種啊？我想係幫佢哋咯。哦，係咯，幫佢哋就會見到佢哋㗎啦。OK， 明唔明點解？因為佢知道想幫佢，咁所以就會揾佢尋求協助咯。係 OK， 好啦，咁啊呢個時間咧，我交俾阿發明啦。OK， 睇下點樣去幫到你啦。即係睇咗你嘅體質，同埋咧，佢要睇你嘅前世今生，話俾你聽，你得到嘅答案係咪你所選擇嘅答案啦？OK， 好嚟。好，首先多謝村長啊，咁詳細咁去總結咗下。梗係啦，因為個問題係要好清晰㗎。你學法，你係學咩法？你係想幫佢哋咧，係另一種法門。你想我見親佢打佢咁樣，另一種法門。但係咧，發明師傅未未講之前咧，反而我都想問多一樣嘢，因為後面咧我見到有2張相嘅，係咪都係你㗎？一張係房嘅相，同埋一張係有個公仔嘅相㗎嘛？係啦，咁你都係想問房嘅相，同埋你話媽媽覺得隻公仔有靈體嘛？係咪啊？係，佢可能覺得嗰啲瓷器公仔有靈體，因為佢自己都 feel 到嘅。哦，但係我唔知係咪真。哦 ，OK， 因為我想加埋俾發明師傅就睇埋，究竟除咗你自己之外咧，你房裏邊嗰張相啦，同埋嘅一啲陶瓷公仔，有冇啲咩嘅特別嘅地方？OK， 好，咁啊交俾發明師傅啦。好啦，首先一樣嘢就講到佢係從細到大啦嚇，咁啊遠遠都係睇到啲靈體嘅，同埋感受到靈體喺度嘅，咁。即係都唔關佢男朋友事㗎啦，佢係咪都睇到㗎啦？係啦，係咪都睇到啦？但係佢有一個非常好嘅福氣嚇，佢到依家都未被附體，已經好啲人哋話好犀利㗎啦嚇。正常嚟講咧，如果從細睇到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咁嘅結，咁啊就好容易咧就招陰。咁啊，當然啦，好多時候咧，跟住我哋會話一啲招陰體啦、通靈體啦，咁佢呢隻咧係屬於一個靈異嘅體質。即係話佢可以接觸得到，可以睇到，跟住一樣嘢重要一樣嘢可以唔上到佢身，甚至唔騷擾到佢嘅思維啊等等，係已經非常之犀利嘅一個福德喺入邊㗎嚇。咁啊呢種體質嚟計嘅話呢，就係佢遇到呢啲事係必然性㗎啦。咁其實都係有啲指引嘅。咁啊就係想佢去為眾生，好似阿思浩所講嘅，為眾生係的確係要做一啲嘢㗎啦。雖然我成日都去講呢啲咁嘅靈異事件嘅案例啦，又或者好似我哋呢啲咁嘅通靈體質啊、通陰體質啊，或者係一啲靈異體質，我哋經常都會遇到。你睇見我哋成日好似講笑咁，但係實質上呢，我哋嘅經歷可能因為冇辦法去心同感受嘅。但遠嗰隻呢，慢慢佢以後嘅發展路線都會好似我哋咁樣呢
種咁嘅狀態㗎啦。咁啊，亦即係話佢經常都會同呢啲靈異嘅嘢會進行接觸，可能會越接觸越深。正常嘅年紀呢，咁我睇咗阿婉婉嘅年紀啦，咁我可以講話同我差唔多嘅。咁正常嚟講，佢應該就已經係要入行㗎啦。婉婉，係佢早就入行㗎啦，要早應該入行。係啦，但係佢一直都係冇入行啦。咁亦即係換句説話嚟講，第一當然福氣係比較好啲嘅。一般嚟講呢，天道又好，我哋行內又好啦，我哋一般嚟講呢，都會有一啲時間段㗎，可能26歲啊、28歲啊、33啊、36啊之類，左左右右咁樣，又或者一世人當中呢，可能有幾次上天拱你入行嘅，咁啊可能有2次啦，可能有3次，有人1次啦咁樣。咁啊你越早入行呢，其實呢啲事情呢，就即係會解決得越快啦，或者認知越深啦，原來幫助嘅人就會越多嘅。咁啊其實阿婉婉係已經錯過咗2次㗎啦。係咁啊，所以其實佢係有接觸嘅，甚至亦有人提過佢，可能有人亦對呢方面啊，即係可能有啲靈感啊，又或者可能叫佢不如你學下法啦，又或者學下佛啦，學下關於呢行啲嘢啦，做下公益啦之類，係會有人不斷咁去進行提醒嘅，只不過可能當時嘅話佢冇留意到而已嘅啫。咁啊，其次一樣嘢嘅話咧，就係啱啱啊思豪所講嘅，咁啊就話咁你學法想做乜嘢啦？咁啊思豪就覺得佢就答啦，我係一樣嘢嘅話想幫助更多嘅人啦，咁樣。但係一樣嘢嘅話入邊咧，其實我哋係大致類型咧，我哋可以分成3種類型。一種咧就叫做一個叫信仰嚟嘅。咁啊信仰就係我信觀音菩薩，咁啊就好似思豪所講嘅一樣嘢，我超度啲冤親債主啦，我念經回向俾佢哋啦，咁我做啲乜嘢啦，幫自己自身產即係產咗一啲業障類嘅嘢啦，咁樣。咁我哋一種叫信仰類，另一種咧就係全職類啦。咁啊，我哋呢種就屬於全職啦。咁啊，全職我哋就會即係佛家嘅上師啦，我哋道家道長啦，又或者師傅啦，咁啊去幫助眾生啦，或者去又或者可能幫一啲人啦去處理一啲問題啦。咁啊，呢啲係全職類學法啦，學好多嘅一啲術數啊、法術啊等等各方面啦。咁啊，另一種類型咧，咁啊就係我又唔想去接觸呢一行。我唔想做，因為我驚惹到啲因果。但係一樣嘢，我又想學少少，我又有信仰啊，咁樣，所以我哋當中咧係一種叫做擺渡人嘅角色。咁啊，擺渡人嘅角色係咩咧？就係我可能佛家我又識啲，儒家我又識啲，道家我又識啲，我乜家都識啲。咁我就接觸玄學呢個咁嘅行業啦。接觸完之後咧，由於我嘅識或者我可能同呢個師傅比較熟，又或者知道佢嘅法門可以做啲乜嘢，咁啊我身邊有朋友，我就介紹朋友去，即係例如好似我係師傅咁啊，佢明知道我可以解決一啲冤親債主嘅事情，OK，咁我朋友需要呢樣嘢，佢就會介紹。介紹其實係一種功德嚟嘅，因為只有通過佢先可以認識到呢個師傅真正解決佢嘅心中嘅一啲問題。當然詳細嘅話咧，可以即係慢慢喺下邊評論嘅。嗱 ，OK，我幫阿婉婉問啦，即係阿婉婉啊，我諗你個心咧就想，即係你慢慢接觸得佢多咧，其實你開始驚定唔驚定話都已經接觸咗咁多年啦，我又唔知佢哋想要乜，但係你唔好嚟搞我得㗎啦，即係因為有呢種人嘅，即係我知呢個世界有佢哋，但係你唔好嚟搞我。係，你明唔明？我明嚇，係咪？咁你反而如果你係真係咁諗嘅話咧，你可以去學少少。咁就係點咧？幫你自己嘅屋企，OK，又或者你媽媽啲房啊、啲公仔啊，做啲結界。總言之，我知你哋存在，我就自己學啲結界咧，就結界晒你，我就保護我家人。我保護我家人，OK。咁就如果有啲咩事，你真係要嚟揾我咧，我又幫你唔到嘅，我揾啲師傅幫你。咁就唔參與佢哋任何眾生裏邊嘅因果嘅嘢啦。呢個係一個最基本。你聽得明？但係其實我唔驚，我明啊，但係我其實唔驚㗎。係咯，你唔驚，係咯。咁你嗱 OK，咁嗱你頭先聽咗法明師傅啦講啦，咁你覺得嗱你就係因為靈異體質啦，咁所以我哋要幫你解決就係你想自己到最後未來嗰話俾你聽啦，未來嗰50幾年啦，咁你想點樣啦？
我想好似發明師傅咁咯。咁我唔知點樣學啊，因為你已經係有緣分接觸㗎啦。你只不過一樣嘢嘅話，你要揀好你心中嘅師傅啦。我哋所講嘅師傅，即係父親嘅父，同埋師傅修車嗰種類型嘅師傅，同埋老師學生好大區別㗎嚇。如果你想話一樣嘢，即係學得更加深，處理更加多問題，能學到更深，即係叫做更接近呢個法脈嘅情況之下，建議你揾個師傅。但係呢種類型師傅類型，佢收嘅徒弟係比較少嘅。呢個從古至今都係咁，睇修仙戲都知㗎啦。但係多數都係3-5個人喺佢身邊嘅啫。咁啊，你要從一個童子啦、外門啦、內門啦，跟住再晉升到即係佢自己嘅根師啦，咁樣係需要一個比較長嘅，你可能要打個比較長嘅一個計劃出嚟啦。咁啊，呢種師傅呢，的確係勁嘅嚇。係嗱我諗啊，婉婉啊，你首先我成日都話啦，聽緊嘅都有好多全球嘅聽眾。我諗每一個人呢，去學法啦，OK，首先要問自己先。嗱，問咗自己先去學啊嚇，唔係每一樣嘢就係我想，人人都想，OK，更加多人想發達，OK，好啦，好想係啦。你要問咗自己，首先你選擇咗宗教先。嗱，聽緊我哋節目呢，我就一個係咩呢？就一個非常之宗教大同嘅人嚟嘅。例如，你覺得我原來同呢個宗教有緣分啲，如講緣分啦，咁我就不如跟呢個宗教嘅法門去學啦。因為而家你首先你要先揀咗宗教先。西方宗教啊，中式嘅宗教啊，因為西方宗教有好多個。中國即係中式嘅宗教都好多個，而呢個揀嗰時呢，你請你自己用個心靜落嚟，因為你一學咗呢，就一條路嚟㗎啦，係冇錯，真係一條路嚟㗎啦，你唔可以話我翻轉頭可唔可以我再揀過你？唔得啦，因為呢個係一條路嚟嘅，咁你先要遠，你要揀咗一個你覺得，咦，我真係想去用花時間去領略呢個宗教俾到我嘅嘢。咁你就一路都去噶啦，咁一路就要學啦，咁就好似一步一步咁行過去啦。OK，我覺得婉婉你今日又可以諗下先啦，用啲時間，好唔好啊？好。咁嗱 ，OK，首先嗱，我諗不如咁啦，我幫你開聲啦。首先就係發明師傅，咁就幫你嘅屋企首先落咗個結界先啦。即係最緊要，我成日都話最緊要啲嗰啲嘢，你學唔學都唔緊要，唔好嚟搞到我先。係咪先？咁就阿師傅幫你落咗個結界，咁就起碼都保障咗你同你媽媽嘅健康先啦。呢個係我覺得好緊要嘅。反而我覺得你兩張相呢，有一張係冇事嘅喎，有一張就有事啦。嗱，呢個好坦白嘅，係啦，係咁就有事唔好覺得樣樣都有靈體嗱。真嘅，唔好覺得樣樣都有靈體，OK，係啦，因為我就雖然我拍好多呢啲節目啫，我成日都鬧啲人噶，嘿，你估成日都有咁多咩？嘿，你估電視台太興啊？當然可能冇咁多，我覺得我想講冇㗎，係有啲虛空喺你屋企，咁但係你可以不如咁啦，嗱發明師傅，送幾個一啲嘅即係落咗一啲結界嘅符，俾佢黐咗喺屋企，等佢啲虛空過往唔好去佢屋企搞佢先啦，等佢再諗清楚先。好嘅，等佢再諗清楚佢學乜嘢嘅法門。譬如佢話我唔係我聽完啦，我都想學道家就學道家，或者跟發明師傅就跟發明師傅。嗱，呢個你自己要考慮清楚，因為踏入去第一步之後呢，就一路要學㗎啦。明唔明啊？係明。係啊，嗱，婉婉嗱，OK，喺播緊廣告期間，我會留阿發明同你傾兩句，因為佢要幫你屋企做結界啊嚇，OK，因為結界嗰啲嘢咧，聽眾唔啱聽嘅，係亦都唔關佢哋事嘅，OK，好，我哋去廣告先。提大家啦，因為啱啱經歷呢個嘅即係嗰個個案之後啦，我相信好多朋友仔都打電話嚟噶啦，個個都想求助，所以我話俾大家聽，其實大家咧可以下載翻呢就係先知命局嘅 app 啦，咁啊入邊咧就係有呢個命運解惑師嘅專欄，咁啊入邊有個叫做我要投稿，咁啊投稿翻咧你嘅問題啦，同埋相關嘅個案，同埋因為你可以 upload 啲相嘅，唔准鬧我啲同事啊，係佢好錫阿朗噶，我而家妒忌又羨慕啊，俾你聽。
阿謝順我都好錫噶，謝順有一次話我等佢好耐喺度鬧我啊，咁你 cut 佢線咯，佢 cut 嘅線可能鬧得仲勁。係啊，再識個打電話嚟，不斷得個電話嚟。咁啊，歡迎大家嚇。咁啊，當然啦，係有黃小姐喺度。咁啊，接聽電話先。黃小姐，係你好，你好啊，主持你好，你好。Hello， 黃小姐你好啊，我係梁思浩啊。嗱，馬上將呢個問題講出嚟，咁我哋馬上幫你解決，好冇？好。咁我媽媽咧就掉咗個神主牌，發脾氣掉咗個神主牌出街，之後屋企咧就好似四分五裂咁樣，個個都有問題咁樣。同我媽媽，咁我妹就已經我要令到我要令到發明師傅知道你個神主牌係乜嘢先？係你哋嘅祖先神主牌啊，定抑或係一啲嘅譬如土地嘅神主牌啊，定抑或係一啲觀音嘅神？你係抌咗個乜嘢嘅神主牌？嗱，神主牌3個字咧可以劃分好多樣嘢嘅，係啦。由我阿嫲開始供奉，我阿嫲死之前就交咗個神主牌俾我媽嘅，嗰個就係皇氏祖先個祖先神主牌咯，祖先神主牌。咁嗱，呢個就係叫祖先神主牌。OK， 得，好，繼續講。可唔可以問到一樣嘢？點解媽媽當時會發脾氣抌咗一個祖先嘅神主牌嘅？都唔清楚。OK， 係。總言之就係抌咗個神主牌之後咧，話成家就即係四分五裂啊！遇到唔同嘅嘢啦。好啦，繼續聽，我繼續聽，睇下點樣幫你。係，跟住我妹就有被害妄想症啦，就同全部屋企人斷住晒來往啦，揾唔到佢啦。咁我就一直都有抑鬱症啦，都有睇醫生，有社工跟進，有食藥。但係都好奇怪嘅，今年都，咁即係我走去搞開光嘅嘢，又搞咗5個月都搞唔到啦。跟住補財嘅時候，佢又寫錯我屋企地址啦。咁跟住到今年嘅12月度啦，即係完全想，即係有個聲音或者有個畫面，就你只可以死喺你阿媽面前咧，佢先唔會煩到你噶啦，咁樣咯。男聲定女聲啊？總之係一把聲咁。係好，繼續。咁我細佬屋企就同佢個仔，咁就大家成日持刀咁樣，即係有拗撬啦，就好似全部人都家宅不寧咁樣咯，好唔安寧咁啊。係。嗱，我聽完晒之後，我問多呢一個問題啦。呢個你可以唔答我噶，因為始終都係同私隱有關啦。但係因為點解咧？我要幫你解決個問題咧。既然我要解決你嘅所有嘅疑惑，我就要清楚地問咗個問題，先可以幫你到你。係咪自從你媽媽抌咗你哋皇氏祖先嘅神主牌之後，女性即係女性啦，女性啦，即係女性啦，就身體唔舒服？而男性就係身體冇唔舒服，但係脾氣好猛烈、好臭，總之見到男人就要嗌交，係咪咁啊？差唔多係咁。係咯，即係佢祖先係唔會害男丁噶啦。我想話俾你聽嘅，祖先淨係害女丁嘅啫。OK， 好嚟，因為我要問得好清楚先得。咁我哋以咁多年嘅一個查事啦，同埋處理事情嘅經驗嚟睇啦，大多數祖先都係揾男丁，跟住男丁去解決佢哋嘅業障問題㗎。咁女丁咧就叫做一樣嘢外嫁女。跟住呢樣嘢嘅話咧，本身佢受嘅福蔭咧係會比男丁少好多嘅，甚至一樣嘢嘅話咧，要解決佢哋嘅問題嘅情況之下，都係男丁會解決多啲，所以呢個係相互相成嘅一樣嘢嚟嘅。咁啊當然啦，我哋回歸翻但係我哋而家揾我哋幫手嘅係黃小姐，我就點都要幫女丁嗰邊，即係搞掂晒所有嘢先。起碼佢哋嘅身體要健康，唔好再俾到即係祖先去搞到先啦。OK， 好嚟。嗱呢樣嘢，阿嫲嫲咧。其實佢係知道有祖先庇佑嘅，所以當時嗰一刻咧，佢就將呢個重任係交咗俾媽媽嘅嚇。咁啊，而祖先咧，點解佢會用到祖先庇佑咧？咁其實祖先係佢好多代之前係有一個叫業障纏身，而好多個祖先咧就不斷咁喺度庇佑緊你哋。
咁啊，當然啦，所有啱啱同阿思浩都喺度講到，任何事情都係陰陽嘅。佢俾由得你嘅情況之下，亦即換句説話嚟講呢，佢都想你幫佢去剷除一啲業障，但係佢哋肯定會保住你哋所有嘅嘢。咁啊咁啱啦，就叫做你媽咪將呢個祖先嘅神主牌劈咗，咁冇咗祖先嘅。即係唔係話佢哋受好大影響嗰啲祖先嘅集體之力去庇佑你哋嘅情況之下呢，咁之前有業障嘅祖先呢，嗰個位呢，跟住就啲業障就向後挪啦。咁啊，由於冇咗呢個祖先嘅庇佑，所以個業障呢就全部留咗喺你哋嘅身入邊。咁啲祖先呢，就等同冇咗呢個神主牌，冇咗你嘅信仰啦。咁啊，佢就冇咗個橋梁啦。所以佢哋想幫你都好難幫啦。同時咧，全家其實呢樣嘢，你哋都係通靈體質。全家都係，所以咧，佢哋成日都會聽到一啲聲音啦，或者冤親債主嘅一啲思維嘅影響，加大咗好多嘅一個負面情緒。因為呢個業障一纏身嘅情況之下咧，可以講可能身體會出現問題啦，事業會出現問題，財運會出現問題啦，好多嘢，佢係一個整體嘅下滑嚟嘅。咁啊，所以當整體下滑嘅時候，人呢就會產生一啲抑鬱啦、鬱結啦，又或者可能諗唔開啦，好多嘅事情會發生。咁啊，當呢啲事情發生嘅時候，由於係通靈體質，咁四維世界佢都會一樣嘢即係睇到可能有呢啲怨氣啦，有呢啲唔好嘅氣體喺度，佢哋就會去侵擾啦。甚至當然啦，出嚟最快嘅呢就係我哋嘅冤親債主。咁啊，佢哋會好多集所有嘅力量於一身，然後呢去纏繞住你。即係換句説話嚟講，就係你全身隔離左右，全部都係呢啲陰氣，然後佢哋就開始騷擾你嘅思維啦。所以點解你會覺得即係可能即係妹妹又離家出走啦，又或者可能屋企發生好多事啦，思維好混亂啦。咁其實就係即係等同有一個人日日喺你身邊同你講：喂，你去死啊！你去咩啦？去咩啦？去咩啦？咁啊咁樣，好陰沉咁同你去講。咁啊，你咪覺得好煩，好多嘢。即係冤親債主最大嘅力量就不斷咁樣影響思維嘅，咁啊你嘅思維就會變成錯亂啦。身體唔舒服啦，精神上面唔舒服啦，雖然陪同啦，其實就係想揾到嗰一啲清明，讓自己可能清醒一下，諗得更加清楚。隔離左右可能有人幫，又或者可能講一啲即係比較積極啲嘅嘢。當呢種正能量落嚟嘅時候呢，咁其實就係冤親債主們呢，佢哋都會收到，可能佢就會暫時離開下，所以嗰一刻你就會清明啲咯，咁樣。實質上就係、第一本身係家族係有業障在身嘅嚇，咁啊所以就圍到你哋嘅後邊嗰幾代，所以當時嫲嫲係想用祖先去庇佑你哋，唔好受到好遠層嘅祖先嘅業障去騷擾到你哋，甚至更後嘅後代。但係冇辦法啦，咁樣劈都劈咗啦，做都做咗啦，咁啊唯有一樣嘢就係諗辦法點去處理呢件事嘅啫。阿黃小姐啊，嗱 ，OK， 嗱，以下我哋嘅問題呢，我希望你明白，因為首先呢有樣嘢唔係好明白嘅 ，OK， 咁我就用黎麗啦 ，OK， 黎麗，你姓咩㗎？黎，你有一日同你老公嗌交，佢姓趙個神主牌擺喺度啦，我話你聽，我同你成家人啊唔啱啊，你啪一聲抌咗佢，你抌咗個係姓咩嘅神主牌啊？趙，姓趙啊嘛，係啊。你原本係姓黎噶嘛，係咪 ？OK， 咁你知唔知影響到嗰個係邊個啊？影響到就係你個仔。係咯，我媽今日都係咁諗。因為你個仔姓咩啊？姓趙。姓趙啊嘛。黃小姐，嗱，我希望你聽得明。你媽媽姓咩嘅？姓謝。姓謝啊嘛。咁而佢抌咗嗰個祖先個神主牌係姓咩㗎？姓黃啊嘛。你明唔明啊？我就用黎麗嘅 case 話俾你聽，咁所以其實你媽媽可能係因為一啲嘅有時夫妻嘅一啲爭拗或者恩怨，我抌你就抌你，我話俾你聽。咁所以其實因為大家咩叫外嫁女呢？即係譬如等於一樣嘅咋，外嫁女呢，即係等於黎麗，其實佢將來100年歸老，100年之後死啦。100年之後死啦，咁你嘅墓碑寫咩啊？趙氏媳婦，咪咯，好彩我識答，啱啱諗緊。你係寫住趙黎麗㗎，係啊，冇錯，趙黎麗。你係上面有個趙字喺度㗎，你明唔明啊？係呢個就係因為你歸咗人哋個門口，你歸咗人哋個門口，OK，好啦。咁但係你係抌咗啫，佢害咪害呢啲仔女咯，一樣嘅咋。
姓阿黃小姐啊，你明我點解要咁樣解釋俾你聽？因為聽緊嘅聽眾或者睇緊嘅觀眾，有陣時唔係好明點解我我嫁咗我老公，跟住佢姓乜嘢？點解祖先唔庇佑？祖先你姓咩啫？佢做咩一定要保佑你啫？係，但反而佢庇佑你嘅後代啊嘛。係啦，嗱呢個係分翻開大家嘅姓氏啊。點解離咗婚之後？要做一啲儀式，就係你要同翻佢個祖先講，我已經同你哋嘅家人冇關係㗎啦。你唔係抌咗就㗎嚇，抌咗都有仲有關係嘅，佢都會跟住你，同你害你同黐住你嘅。OK，係咪？咁但係呢個就大家分翻開。我哋原本係姓乜？點解男仔就一路都唔使？即係男仔就譬如發明佢原本係姓咩，佢一路都係姓咩㗎，即係佢唔會加咗個姓上去㗎嘛。但係女仔唔同，女仔係外嫁。係，明唔明啊？明白。好，咁嗱，而家首先啊。我想幫黃小姐問發明師傅一樣嘢。如果黃小姐又好，又或者黃小姐嘅哥又好，佢請翻祖先入屋得唔得呢？佢能聯繫翻佢啲兄弟姊妹一齊去請，揾個法師，跟住幫佢做呢場咁嘅儀式。係咯，其實係你媽媽抌咗啫嘛，你媽媽都唔係呢個姓。哦，你其實可以請翻佢哋嚟保佑你㗎，因為你真係呢個姓嘅，你咁黃氏歷代嘅祖先係保佑姓黃嘅人㗎，明唔明啊？咁你如果想你哋身體啊，又或者冇咁係咯，尤其是男丁啦，男丁一請就一定到嘅。嗱，真嘅，呢個好特別嘅，即係唔好話咩男女唔平等啊，或者咩啊，佢講到呢啲四維世界啊，講到呢啲呢啲空間咧，冇男女平等噶啦，佢哋係咁樣分嘅，人哋一條路水係咁樣行嘅。OK， 黃小姐，你想唔想發明師傅幫你請翻啲祖先入屋保佑翻你哋啦？可以啊。即係唯一嘅辦法就係醒翻個神主牌喺度。呢個唔係唯一辦法，冇你哋嘅誠心嘅一個相啦，或者係庇佑啦嚇，咁啊請翻佢哋翻嚟啦。咁其實得到佢哋嘅庇佑嘅力量會減少好多倍嘅。係。同時一樣嘢嘅話呢，由於你哋已經係啱啱講到啦，精神壓力其實已經出現咗問題啦。其實好多嘅一啲畫面又好啊，腦袋嘅思維又好啊，其實都已經係虛構出嚟噶啦。咁啊，你又冇祖先嘅庇佑啦，由於太多嘅靈體、太多嘅唔好嘅氣喺身邊啦，咁好多旺氣入唔到嚟啦。又或者可能你即係叫做可能我求觀音菩薩啦，咁啊賜福啊，觀音菩薩係賜咗，但係佢哋攞晒。咁你根本得唔到任何一個庇佑，但係最快最重要嘅方式就係等祖先過咗嚟，趕走晒所有嘅先，令到呢樣嘢話呢，我唔好講話呢樣嘢趕到一乾二淨，我起碼有佢哋喺度守護住，然後隔離嗰啲唔敢造次啊。明唔明啊？明。即係黃小姐，我就想問啦，你細個嘅時間，你嘅祖先，譬如你啲嫲嫲或者太嫲，又或者爺爺啊，或者邊個特別錫你啊？冇啊，都係石仔嗰度啫喎。咁好啦，我明，好多時都係咁噶啦，係 OK。咁你阿哥有冇特別阿嫲定阿爺特別錫啊？都係阿哥咯，同埋可能最阿妹咯。哦嗱，咁係阿爺錫啲定係阿嫲錫啲？阿爺阿嫲都應該係錫個孫仔多啲嘅，係仔啊嘛，係嘛？因為有陣時咧，點解我成日話咧咩叫歷代祖先啊？咁有啲人就好得意嘅，因為好早結婚，好早佢又譬如好似我咁，譬如有啲譬如你太嫲都見過啊，嗰啲特別錫嘅，即係因為你 BB 啊嘛，特別錫，所以就要揾嗰個歷代祖先嚟撐你啦。揾人撐啊！即係而家咧，係啊，係咪啊？揾個人撐啊，揾錫你嗰個撐你實得㗎，係啊，明唔明啊？係。咁嗱，不如咁啦，我聽晒你所有啦，問題不大，最緊要咧，我開聲啦，因為發明師傅，你不如幫佢請翻晒啲祖先幫佢哋啦。其實祖先幫佢哋已經可能解決咗好多問題啦。係啊，如果佢係祖先俾啲前在祖先或者解下佢某一個祖先嗰個業障呢，其實已經好大好大個幫助啦。其他法事其實都係一個輔助嚟嘅啫。當然入邊呢係有一個都全家人呢有一個法事，的確一樣嘢係要做嘅，嗰個叫拜懺。咩話？拜懺。拜懺。係因為佢個祖先係有業障在身，亦即係話佢嘅後代全部都會孭上呢個業障嘅氣息。
咁啊，拜懺係最好嘅一種方法。哦，OK，係，咁你哋幾姊妹連埋阿哥，即係一齊做一次拜懺啦，係啦，拜懺，係啦，如果唔明嘅話咧嚇，一陣間係咧，我剩翻1分零鐘咧，我就要同大家講拜拜啦。節目完咗之後咧，我留發明留堂，係啦，同你傾多幾分鐘電話，教你點樣咧，即係去揾咩人做拜懺咧，或者點樣聯絡咧，可以揾翻你啲祖先去庇佑你先啦。咩叫祖先庇佑啫？你個祖先都走咗，點庇佑你啫？佢哋搭個船走咗啦，係咪先？OK，咁啊，好啦，咁啊，嗱，黃小姐，嗱，你 hold 住個電話先嚇，因為點解咧？我仲有幾十秒咧，我就要同觀眾講拜拜，同埋講聽眾講拜拜啦。咁但係我睇晒呢個 case，先請咗你啲祖先翻屋企先。好冇？係咪？OK， 跟住你哋就要再做一個拜懺嘅儀式，好嘛？OK， 我成日都逼發明咧，幫所有觀眾同聽眾咧做呢啲嘢嘅。我睇得出聽到，越逼越多，所以我相信電話係會越嚟越多嘅。OK， 好啦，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亦都多謝晒咧所有嘅全球嘅聽眾同觀眾嘅信任啦。今日多謝晒發明師傅，多謝晒黎黎，多謝晒全球嘅觀眾同埋聽眾。好，約定下個禮拜六準時命運解惑師再見，拜拜。